草花、花膠、燉雞。咁咧，其實咧就要落薑片嘅，不過咧我屋企人咧就唔中意食薑片嗰啲味，所以咧我就唔落嘅。但係你哋咧就可以落落去。咁雞咧陣間咧我就會出水，我會去咗啲皮嘅。咁花膠咧就預先浸咗啦。呢度咧係約莫有碗半咯，我剪開咗嘅，碎咗嘅。咁蟲草花咧就20克。嗱，記住喎。每一次咧燉湯或者煲湯煮嘢食都好啦，就20克就夠啦，唔使太多嘅。因為咧佢本身蟲草花有啲氨基酸啊，有啲其他嘢咧，咁人體咧吸收唔係咁多嘅，你20克就已經夠嘅。而且咧唔可以煮得太耐嘅。咁我擺幾粒紅棗啦，仲有少少杞子。嗱，記住喎，出水就凍水擠落去嘅。擠咗半隻雞落去先。嗱，見到啲水咧開始濁咗啦，嗱，啲油咧流咗一邊啦，即係啲污糟嘢咧出晒嚟啦。嗱，見到你好多泡泡咧，咁可以熄火噶啦。熄火之後咧，跟住沖水去咗啲雞皮佢咯，跟住咧就要我嚟燉啦。嗱，蟲草花同埋呢個杞子啊、淮山嗰啲咧，我就用水一沖就得噶啦。雞皮頭先咧就水啦。就去咗啲皮，嗱，你見到咧啲肉咧其實咧唔係熟晒㗎，仲係生㗎。咁我哋咧只不過係叫做出一出水去啦，去咗啲皮得㗎啦。記住凍水落，去咗啲皮之後咧，陣燉出嚟嘅燉湯咧冇咁肥咯。呢個咧就我今朝喺街市咧買咗一份，10蚊一份。咁約摸係可以分到5次，每次20克，咁可以。分5次嚟煮咯。我而家等水滾，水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啲材料咧就擠落個燉盅度。但記住喎，花膠同埋蟲草花咧係就嚟完成之後嗰半個鐘頭先擠嘅，就唔使咁早擠落去嘅。因為咧蟲草花咧佢有一個氨基酸啊，同埋啲微量嗰啲嘢咧，就你煮得太耐咧，佢揮發咗咧就冇用噶啦。咁而花膠咧，你太早擠嘅話咧，佢哋燉多兩燉咧就溶晒啊，咁啊變咗食嘅時候咧就好似食唔到咁咯。所以通常嚟講咧，我而家燉2個鐘頭㗎嘛，所以我會喺半個鐘頭之前咧先擠花膠同埋蟲草花。原來蟲草花咧，我上次都提過啦，佢有嗰個抗氧化嘅，因為有氨基酸嗰啲嘢咯。咁不過你記住喎，如果你係做手術之前嗰2個禮拜咧，就最好停食啦。小朋友同埋即係有 BB 嘅婦女咧，就最好問一問醫生先。同埋如果你到嗰啲真菌有敏感嘅人咧，都係唔可以食嘅。所以最好咧，你就問一問你個中醫師先，睇下你可唔可以食得咯。但係如果並正常嚟講咧，一般人嚟講咧，咁咧就食咗之後咧，除咗呢個抗氧化之外咧，有健脾啦，仲有可以止咳啦，呢個止血化痰。仲有咧就係降呢個膽固醇嘅，同埋清宿便，提高咧呢個免疫力嘅。咁蟲草花因為佢有好多蛋白質噶嘛，頭先我講過啦，你要記住喎，小朋友啊或者做咗化療啊或者係孕婦嗰啲咧，就真係最好咧就係要注意下，可能唔食得嘅，要問一問個中醫師先。咁同埋每次咧都係一樣啦，就係20克就夠啦，唔好擠太多落去。
好清甜啊個湯，唔會話好肥咯。